好啦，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咩菜式咧？咁就大家成日會喺茶餐廳入邊食到嘅，咁但係咧自己整咧又唔知道點整啊！咁係乜嘢咧？就係呢個榨菜肉絲。咁我之前咧就分享過呢個榨菜肉絲炆米粉啦，咁一個做法啦。咁而家咧我就純粹係即係整一個榨菜肉絲出嚟，咁你又可以當餸去餸飯食嘅，亦都可以即係炒定一兜喺度，咁啊擺低，跟住然之後平時趕時間或者係想食早餐嘅話咧，就愛嚟即係溝落啲湯麵或者係撈麵嗰度食嚇。咁咧嗱，咁我就首先我而家鋪好個砧板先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去介紹啦。嗱，咁啊首先咧就有一嚿榨菜啦。嗱，咁咧榨菜大與小咧就視乎大家嘅即係要求啦。咁嗱，榨菜咧其實基本上咧就去街市買咧就有兩種嘅，一種咧就係原產地內地嘅四川榨菜就係咁嘅樣嘅。咁另一種咧就睇上去咧就會係冇咁一嚿一嚿嘅。咁嗰種係咩榨菜咧？就係台灣榨菜。咁兩種有咩分別咧？台灣榨菜咧就會更加爽嘅。咁而係四川榨菜嘅話咧，佢相對地即係唔係話佢唔爽，相對地咧就冇咁爽嘅。OK，腍少少嘅。咁同埋仲有另外一個分別咧，就係呢個頭呢個位咧，即係個根部嗰個位咧。如果係四川榨菜，相對嚟講咧就冇咁多，即係冇咁多呢個係根即係我哋成日食到嗰啲根好硬嘅根嚟嘅。咁但係咧，如果台灣榨菜嘅話，呢個位咧就要裁好大啦。咁要裁走佢嗰邊嗰啲根啦，圍住嗰啲根啦，咁咧就，但係佢就爽好多。OK，咁基本上食味咧就兩個相差就唔算太遠啦。好啦，嗱咁咧就我咧大家都知道嘅，我咧就比較上係中意咧就係用急凍肉啦。咁我而家大家如果跟開我嘅話，差唔多有1年嘅話都知道咧，我比較中意用嘅乜嘢急凍梅頭咁嗱。呢個咧我就原條買嘅，咁原條買翻嚟咧，我就叫佢咧就1開4或者1開5，1開6咁樣，咁咧就整開一嚿嚿，大概每一嚿咧就1斤到 ，OK，咁好平嘅啫，28蚊1磅，即係圍到33蚊到1斤啦，咁如果係新鮮買嘅梅頭而家應該係110蚊到，110至到120到，咁大家可以想像爭成3倍係咪啊？咁我梗係一定係揀急凍啦，啱唔啱啊？咁咧就急凍啦。咁我哋自己翻嚟慢慢裁，慢慢開咁我首先咧，我而家咧就攞咗呢個肉咧，就去沖洗先。嗱，記住係沖洗咁咧沖洗一陣就得㗎啦。最主要咧就令到佢咧表面嗰啲污漬咧唔好呢個係即係黐住，咁就叫做沖洗乾淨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喺即係沖洗呢個豬肉嘅期間咧，我就先處理咗呢個榨菜好嗱，咁我先頭咧我就話啦，咁咧台灣榨菜同埋四川榨菜個分別喺邊得度咧？咁我俾大家睇下個分別就喺呢個位。大家睇唔睇到呢度有少少白色嘅咧？嗱，呢度有少少白色嗰啲咧，嗰啲係圍住嗰啲根嚟嘅。咁咧呢啲根我哋一定要起咗佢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就會食到好似骨頭咁硬嘅炸出嚟嘅。OK， 得唔得？咁咧台灣榨菜咧就會係多少少嘅，但係佢更加爽脆。OK， 但係唔係話四川嘅唔爽脆只不過相對地台灣榨菜就更加爽脆咁解嘅啫。好嗱，咁而家咧我哋首先咧就開咗佢一半啦。唔係浸住要沖洗嗱。我再俾大家睇下，大家睇唔睇到？嗱，呢啲白色呢啲咧就係㗎啦。陣間咧我哋要裁走佢嘅，如果唔係咧，我哋食嘅時候咧就好容易食到嘅。OK， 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切咧就唔好切得太粗大概1分到厚就夠㗎啦。嗱，咁我而家咧要處理嗰個榨菜咧，我就要係要即刻要先切絲，然之後先浸嘅，因為點解咧？
咁樣咧就可以令到嗰啲榨菜咧就容易冇咁鹹啊嚇。如果唔係咧，你就冇辦法去浸走嗰啲味嘅。咁啊，每個厚度大概係1分到啦。啊，唔好切得佢太厚啊！即係榨菜肉絲咧，我哋係唔可以即係炒嘅榨菜肉絲咧，我哋唔可以整得太厚嘅。OK。嗱，咁啊，大家小心啦嚇，咁啊唔好俾佢切得太薄就得㗎啦。啊，唔好切得太厚啊！嗱，譬如係呢啲咁樣零零舍舍咧，一嚿嚿嘅咧，咁啊由得佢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檢查啦。嗱，咁啊呢啲咧就冇嗰啲筋啦，所以我哋照做啊。嗱，大家睇唔睇到？我而家手指公指住嗰個位，咁咧呢啲係筋嚟嘅，咁我哋就切走佢咯，少少嘅啫。啊，跟住然之後切。嗱，每一條大概俾大家睇下，每一條大概係咁幼咁上下，咁就 OK 㗎啦。又唔需要太幼，亦都唔需要太過薄啊！嗱，咁好啦，而家清啦嗰啲豬肉嗰啲，嗱呢個嗱，我俾大家睇手指公睇住呢度有條白色，即係相對地淺色少少嘅，咁嗰個位咧，我哋就切走佢啊！咁有啲深嗰啲就佢冇嗰個白色就唔使理佢啦，照切啦。嗱，咁我再俾大家睇下要切到幾幼啊！咁啊同隻手指有得比啦，係咪？唔需要太幼，但係同時間咧，亦都唔好太薄啊！咁樣咧，我哋先至可以保持翻佢嗰個爽脆嘅口感嘅。咁我哋中意食榨菜嘅原因就係有佢嗰種鹹香味啦，獨特嘅鹹香味啦。咁同埋咧就有嗰個係即係爽脆嘅感覺啦。OK。嗱，咁我再俾大家睇下，我切到幾幼，或者係佢個厚度需要幾多嚇？咁有啲佢個心嗰個位咧，我哋就唔需要係切走佢嗰個，即係切走佢嗰個邊。嗱，呢個有啦。嗱，我再俾大家睇下。OK，手指公指住嗰個位，少少嘅啫，大概唔超過1寸嘅。咁切走咗之後咧，大家就唔會食到起渣噶啦。OK。嗱，咁我切快少少啦，唔好阻住大家時間啦。因為咧，我單人操機，請大家原諒啊嚇，所以唔係太過方便去即係拍攝中途去停機啊咁樣，因為咧我驚整污糟嗰個相機啊。咁其實咧，炒榨菜肉絲咧，要炒榨菜肉絲就好簡單嘅啫。嗱，呢度一樣啦，好明顯嘅，大家會睇到嘅。OK，跟住一切咗佢出嚟就唔要啦。但係前期功夫咧，我哋就要做嘅嘢就比較多咯。炒嗰陣時就好簡單㗎咋。嗱，呢個全部啊，一次過切咗佢啦。咁
唉，即係香港家廚啊，咁啊地方淺窄啊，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即係我成日都傾傾框框咁樣，但係真係實在冇辦法。不過大家都要明白啦嚇，即係香港地少人多啊，一個4人家庭咧有300幾尺已經好幸福㗎啦。300幾尺即係等於幾多咧？大概係25平到啦，嚇25平到嗱，跟住然之後得啦喎，而家切完啦喎，跟住我哋做乜嘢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放少少鹽，輕輕嘅啫。嗱，呢個少少嘅化學嘅原理啊，咁啊放少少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攞水去浸佢啦。咁咧就放少少鹽咧，可以令到佢有個脫水嘅現象，咁咧佢啲鹹味咧就自然會走出嚟㗎啦。OK，好，跟住然之後嗱，而家咧我哋就開呢個豬肉咯喎。嗱咁咧，大家要記住啊！嗱，大家見到我先頭係咪一路沖水係咪？跟住然之後咧浸咗一陣係咪？嗱，好一陣好啦。咁其實咧咁樣只不過係令到佢更加清潔嘅啫，就唔係話要浸到佢咧，好似職業廚房咁咧。啤水啤到佢咧完全白晒，唔係咁嘅。咁如果係你啤水啤到佢咧完全白晒嘅話咧，結果最後尾會點咧？最後尾咧就係嗰啲肉咧，嗰啲肉味就冇晒㗎啦。OK，嗱咁啊呢個時候開肉咧，我哋習慣啊，咁啊磨一磨刀先啦。咁啊，再磨一磨啦，有啲水咧就好啲啊。好，磨完啦。嗱，咁啊起肉咧，其實咧話難話難，話易唔易嚇。咁首先第一件事咧，我哋成嚿肉買翻嚟嘅時候咧，咁我而家少少 close up 啦，少少 close up 啦，咁啊大家容易睇啲。嗱，咁咧我哋表面咧嗰啲肉膜咧就要切走佢嘅，咁啊攞手指黏一黏佢啦，跟住然之後攞個刀喺外邊慢慢輕輕咁界佢，咁咧就切走佢啲肉膜同埋係嗰啲肥膏啊。咁咧呢啲嗱，大家睇下 ，OK。嗱，跟住然之後攞手指係去切佢啦。嗱，呢啲咁啊切乾淨咯喎，切乾淨之後我哋就慢慢再開啦。咁睇下先，嗱，我哋咧開肉嘅時候咧就要記住咧切橫紋同埋直紋喎。咁我哋為免咧即係需要嘅話咧，我哋為免咧係切嘅時候咧個口感唔好啊，所以先由直紋開始。咁啊大概咧每條。嗱，因為我哋手切咧就唔同話係機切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喺厚度嗰度咧大概係2分，接近2分啦嚇。OK， 好。嗱，而家咧我呢個咧係直紋嚟嘅，呢度條紋咧一路咁樣向後咁樣延伸嘅。OK，咁我等陣間咧切嘅時候咧，就會變成係橫紋嘅，因為我打橫切啊嘛。OK， 得唔得？大家有冇發覺咧？我而家切嘅開嘅豬肉咧，佢個厚度其實咧就同我先頭咧嗰個榨菜咧嗰個厚度咧就差唔多嘅。咁咧就變咗咧就兩個食材咧就可以互相配合啦。OK。嗱，咁而家咧佢係嗱，咁咧呢個位咧
有啲人咧就唔中意要嘅，但係我中意要翻，因為點解咧？其實醃完之後好爽㗎。OK，嗱咁咧，因為佢太薄啦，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就用片嘅形式啊。咁一樣啦，嗰個厚度咧盡量保持翻大概係先頭嗰個厚度啦，2分到啦。嗱，跟住之後呢個，咁點解我切斷佢咧？先頭就係因為咧我要避免咧係我片嘅時候咧。因為個行程過長咧，我片得唔夠均勻啊，咁所以咧我就需要係即係切斷佢。咁咧因為個行程短啲咧，我片起身咧就會係清脆啲嘅嚇，保持得比較好嘅個厚度。嗱，大家睇下 ，OK 嗱，咁啊基本上完啦。嗱，跟住然之後咧，我而家我拎開個嘢榨菜先嚇，要由得佢。攞個第二隻兜出嚟先。好，嗱，跟住然之後切絲咯喎。切絲嘅時候咧，就同先頭嗰個咧就啱啱係打個10字啦，就睇住咧就橫切啊。咁呢個時候我橫切嘅話咧，嗰個肉嘅斷面咧就變咗咧就係即係會係短好多嗰個肉紋啊。咁咧就可以令到咧嗰啲肉絲咧就滑㗎啦。OK， 記住啊，你開乜嘢肉都係嗱，大家睇下，橫直紋嚟嘅呢個先頭開直紋嚟嘅。咁我切嘅時候咧就打橫切或者斜斜地切。如果想拉長啲嘅話 ，OK 嗱，大家見到我啲肉絲咧嗰個厚度咧就同嗰個榨菜係差唔多嘅。OK， 記住啊，大家如果想咧嗰啲肉片咧或者係肉絲咧好味啲、滑啲嘅話咧，記住啊，就係一定要橫紋切嘅。OK， 就算你話我想切長啲喎，咁啊打斜切啦。打斜切當中咧，佢最後尾佢都係橫紋嚟嘅。OK。嗱，咁我俾大家睇下我切嘅肉絲，唔需要切得太細，但係亦都唔可以太薄啊！嗱，我俾大家睇下，嗱，榨菜同肉絲、榨菜絲同肉絲嘅比例 ，OK， 差唔多嘅，切到差唔多就得㗎啦 ，OK。咁其實咧，嗱，大家即係都會有好多人啦，唔習慣嘅就話，Leo你真係咁鬼死長氣嘅，嗰條片咧長過乜咁樣。但係其實咧，我希望大家都係明白嗰個道理啦。我咧好坦白講，希望新手都睇得明白我嗰啲，即係能夠喺我啲影片裏邊學到啲嘢。咁所以咧，為咗要遷就新手咧，所以咧我係所有嘅過程咧，我都盡量係呈現俾喺大家嘅眼前嘅。但係咧，老手就希望唔好介意啊，因為你哋有選擇權，你哋可以快進去睇，可以係跳住嚟睇，可以唔聽我説話去睇 ，OK。但係新手咧，如果我即係一早就即係為大家剪好晒啲片啊，咁變咗新手咧就睇唔到一啲細節啦。咁而且咧好多時候就算 even 係老手都好啦，好多時候大家咧睇完之後想整嗰樣餸，但係點解整極都整唔到？即係個電視主持即係講嗰種味道嘅咧，或者嗰種咁嘅效果嘅咧，因為魔鬼盡在細節咯。咁我嘅片咧就可以令到大家原來我中間做漏咗啲乜嘢，或者原來我中間做錯咗啲乜嘢，希望大家明白啊。所以咧。新手嘅就希望俾啲心機啲睇啦，老手嘅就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嚇，遷就下新手啦 ，OK。嗱，咁咧大家見到嘅有啲肥肉，少少肥肉楞住我呢啲，其實我先係最中意嘅。點解咧？因為咧有少少肥肉咧，嗰啲即係肉絲啊，或者係肉片啊，會更加滑嘅。係啦，咁我先頭一開始唔記得講，我呢個急凍肉係咩肉咧？我係梅頭肉嚟嘅 ，OK。咁啊，
點解？其實我就好中意用梅頭肉嘅。咁梅頭肉點解我會中意用咧？第一就係因為佢腍，第二咧就係佢嗰啲肥肉啦，其實唔係完全係肥肉嚟嘅，係筋嚟嘅，所以咧食落去係爽嘅。OK， 嗱咁啊，大家見到我啲肉係咪比較多？係啊，因為咧榨菜都比較多啦，即係比大家一般嘅多啦。咁如果係大家唔想食咁多肉嘅，咪放少啲咯，或者係唔想要咁多榨菜個份量嘅，咁咪揀嚿細啲嘅咯，或者係每次整半嚿咯。你整完半嚿之後咧，另外嗰半嚿咧可以擺翻落雪櫃。咁咧榨菜本身因為係即熱物嚟嘅，所以可以擺好耐嘅。你1個月之後攞翻嚟用都仲得嘅。OK。咁我之所以係做咁大嘅份量，就係因為我屋企人多食啊嘛。一人煮一個麵，4個人都4個麵啦，係嘛？4個麵呢度，哇，大佬非常之滿足㗎啦。嗱咁啊，大家要留意啦。大家見到咧，我好多時候要重刀嘅，點解咧？因為咧佢有啲筋位咧，佢未必一嘢就切得斷嘅，所以我就需要重刀啦。OK。好嗱，咁啊切完啦。嗱，跟住然之後落嚟呢個步驟咧就撈啦。嗱咁啊，大家見到我咧一切完嘢咧，通常就即刻刮砧板嘅。嗱，呢個係好手勢嚟㗎嚇，因為咧你積低嗰啲肉嘅肉屑咧，你一直唔處理佢嘅話，或者唔記得處理佢嘅話咧，擺一日咧佢就好多細菌㗎啦。點解好多人話哇個砧板咁污糟嘅？佢污糟唔係因為變黑，佢污糟咧係因為大家咧忘記咗基本嘅清潔程序啊。咁好多時候咧，最後尾咧就滋生咗好多細菌啦。咁大家都見到嘅嗱，我呢個砧板咧未濕水嗰陣時咧就係木色嚟嘅，一濕咗水就黑色。呢個係我哋好多中式砧板、芡木啊或者係鐵木嘅砧板咧都會有咁嘅情況發生嘅。但係呢個唔代表唔衞生啊，記住啊！只要做足我而家嘅功夫，就唔會差得去邊㗎啦。OK， 好啦，嗱呢個時候我哋開始醃嘢咯喎。咁嗱呢個咧大概係1斤到啦。OK 嚇，1斤到。咁所以咧，我哋咧落料嘅時候咧，嗱就落大概係2/3茶匙啦。嗱，點解我要落2/3茶匙咧，而唔係落足嗰個比例咧？即係嗰個1比160嗰個比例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等陣間咧我炒榨菜嘅時候，我仲要調味嘅。OK， 跟住然之後嗱，糖可以俾多少少啦，2羹啦。OK。好啦，跟住然之後生粉啦，咁啊2-3羹啦，大家中意啦。OK， 跟住然之後咧就係胡椒粉或者胡椒碎啦，少少就得噶啦。跟住然之後咧雞粉啦，半殼啦。哎呀，唔好意思啊，因為啲嘢擺得太逼啦，所以有少少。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呢個係麻油啦。麻油多與少咧，就等大家啦，即係大家嘅喜好啦。OK， 跟住然之後咧，就少少嘅生抽啦，大概2茶匙到啦，咁啊 OK 噶啦。基本上就醃料就差唔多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放咩咧？放水。嗱，咁咧水咧就豬肉咧個比例就係4份豬肉就1份水。咁如果佢係1斤嘅話，即係600 ml 係咪？600克啦，咁600克咧就放150 ml 嘅水落去。OK， 得唔得？咁嗱就因為我等陣間攞嚟炒嘅，就寧少就莫多啊！記住啊，因為點解我一定要撈到佢咧收晒水為止。OK， 咁所以咧嗰啲水咧就唔需要俾太多嘅。大約得噶啦，寧少莫多，記住啊！好嗱，大家咧就睇清楚咯喎，而家水汪汪嘅喎，嗱睇唔睇到？我一撥開嗰啲水，嗱呢啲水嚟嘅，咁咧我就要撈到佢咧完全乾晒水為止咧，咁等陣間炒咧就好好食噶啦。
咁啊，大家我再重複一次啦。咁啊，希望即係老手咧就唔好介意，或者係即係覺得自己冇咁多時間嘅都唔好介意。我通常呢個部分我係最重視嘅，大家應該知道嚇。咁我俾大家即係我成個過程俾大家睇咧，就係要睇到個 texture 嘅變化嚇。OK， 哎呀，sorry 啊，落漏咗樣嘢添。落漏咗乜嘢咧？嗱，我而家我就求其啦，咁我就講一講嘅啫。落漏咗乜嘢咧？就係食粉。咁食粉咧落幾多咧？1/3茶匙就得噶啦。即係叫做係 baking soda， 大家睇下。OK，baking soda。咁咧1斤嚟講咧就落1/3茶匙啊。嗱，咁而家我整散佢啦。咁咧嗰啲落嗰啲梳打粉咧就有助咧嗰啲肉類咧就係吸水嘅。咁我而家咧因為落咗梳打粉咧，我要整開佢咧，所以我再加翻少少水落去啦嚇。咁但係嗰啲水咧主要就係等嗰啲 baking soda 咧可以即係走勻所有嘅肉嘅身啊，而唔係其他嘅原因。OK， 嗱，大家睇下，就算我唔落 baking soda 咧，只要我哋醃嘅步驟正確嘅話咧，其實佢都好快吸水嘅。咁我而家咧落完 baking soda 之後咧，佢即係嗰個吸水嘅速度會更加快嘅。嗱，咁啊而家基本上而家已經係冇晒水噶咯喎。OK， 咁但係咧我哋都就算冇晒水咧，我哋都仲要係撈多一陣嘅。咁點解要撈多一陣咧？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咧可以令到佢咧唔會。即係我一停手咧，佢就唔會射翻啲水出嚟，係真係食實晒喺肉入邊嘅。咁樣咧，我哋撈嘅肉咧就會係特別腍同特別滑噶啦。OK， 嗱，好嘅開始就梗係撈得佢吸晒水啦，夠乾身啦。OK， 嗱，咁咧而家咧嗰個離咗好大啦，咁咧就啲水亦都吸得八八佢。就我哋所謂嘅叫做夠身啊，咁咧佢啲肉嘅表面咧都會係有一層黏膜咁嘅，咁就啱啦，即係我哋好似起膠質咁啊嚇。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落少少油，風油啦。嗱，因為我個油好細啊，咁所以其實唔係落好多㗎咋嚇，因為佢出嗰啲油慢啊。好嗱，咁咧稍為咧撈到佢勻，咁啊打翻散佢啦，唔好等佢一嚿嚿。嗱呢啲你咧。嗱，因為咧佢嗰啲有嗰啲根啊，你一撈佢咧佢就散噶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就黐埋一嚿嚿，黐埋一住住，咁就拆翻散佢啦。唔好俾佢黐埋一嚿啦。嗱，咁我哋稍為係睇下先，檢查下先啦。嗱，呢啲黐埋一嚿啦，咁我哋要拆翻散佢啦。咁我哋煎嗰陣時咧就好煎啲，就唔使。即係搭住一嚿啊，搭住一層一層咁咧，變咗咧佢就煎到有啲咧就燶嗰頭，有啲咧就熟都唔熟下嘅。OK， 咁呢個咧撈肉絲咧，同埋撈呢個係肉片啊，或者係牛肉咧都要注意，尤其是牛肉啊，因為啲牛肉咧一見水咧，你一撈佢有熱量咧，佢嗰啲牛油就會散嘅，咁咧就好難睇嘅。OK， 咁我哋要嗱佢黐埋呢啲咧，我哋拆翻開佢啦。OK。唔好等佢一煮住啦。好啦，嗱咁啊得啦喎，得咁我就可以除得手套啦。嗱咁啊撈好咗個肉絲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係榨菜啦、浸啦。咁我而家咧，我應該差唔多做咗成半個鐘頭噶啦。冇錯啦，29分鐘啦。咁所以咧，我就計佢30分鐘啦。咁咧浸完之後，我哋再清洗咧，啲榨菜就可以好好味噶啦，即係唔好咁鹹噶啦。OK， 得唔得？好啦，嗱咁啊用咗29分鐘嘅時間，咁我哋就做咗呢壇嘢啦。等陣間炒其實好快嘅啫，10分8分鐘搞掂啊！等陣間見。嗱好啦，大家咁咧就而家咧就醃咗浸咗差唔多40分鐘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係處理一下嗰啲榨菜嘅。OK。咁咧就唔好俾佢咁鹹啊！呢個時候其實都有啲鹹嘅，輕輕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換一換水啊。
咁咧我哋就揸揸佢啦，等佢嗰啲鹹味就出咗嚟啦。OK。咁啊，記住啊，浸榨菜咧，我哋係要過水嘅，要換水嘅，換最少一次啊。咁如果咧覺得咧佢太過鹹，咁咧就可以換多2次啊。咁但係通常咧換一次，嗱我咁樣咧揸佢之後咧再換一次水咧，佢就會相對地都幾淡下噶啦。OK， 好。嗱咁啊，而家再換水啦，繼續浸佢啦。嗱咁啊，記住喎，浸榨菜咧有啲技巧嘅喎。有啲人咧就會貪快咧、貪方便咧，就會用滾水去浸嘅。咁其實咁樣係唔啱嘅，因為點解咧？咁樣會浸腍咗啲榨菜嘅，最後尾咧嗰啲榨菜咧就會整出嚟咧就會係好鹹噶啦。唔係好鹹，係好腍啊，就冇嗰種脆口嘅感覺嘅。OK， 得唔得？啊，咁我而家咧換完水之後咧，我就唔理佢啦，我繼續浸佢啦，直至到等陣間響鐘為止啦。OK， 好啦，大家嗱，咁咧就呢個榨菜已經浸咗好耐啦嚇。咁啊，我換咗一次水先頭喺鏡頭面前換咗一次啦。咁我而家試下佢啲味先。係啦，嗱，而家冇晒啲鹹味啦。咁啊，記住啊，大概浸佢1個鐘頭到，用冷水浸就得㗎啦。第一次嘅時候落少少鹽。第二次嘅時候咧，揸翻乾佢之後再換水咧，就唔使落鹽嘅。OK， 咁呢個時候咧，嗱我就除咗係換咗水之後咧，我仲要係揸佢嘅。OK， 揸得盡量佢乾啲啦。嗱咁樣咧，突然間要炒嗰個榨菜嘅時候咧，就會好香口噶啦，同埋好脆嘅啊。咁啊，大家等陣間咧要睇住我喎，睇住我點樣起鑊炒咯喎，咁樣嘅炒法咧就可以令到啲榨菜咧就更加爽噶嚇。好，你睇，哇，逼咗幾多水出嚟啊！嗱，咁啊，盡量揸乾佢啦。好，我攞啲紙抹抹佢先。抹一抹個底啊，抹翻乾佢。嗱，咁其實咧個砧板咧，雖然就黑色唔好睇啊，但係絕對唔係好似屎坑咁嘅，即係好多人所講嘅。我哋呢啲係好乾淨嘅，因為即刻抹啊嘛，即刻清潔。好，搞掂。好啦，嗱，咁我就唔同大家講咁多啦，跟住落嚟個 shot 咧就直接炒啦嚇。咁啊睇下點樣可以炒到一個好好食嘅榨菜肉絲咯喎嚇。其實好簡單嘅，就過程都好快嘅。等陣間見啊！好啦，咁我而家咧就開火燒鑊先啊！咁啊大火燒鑊啦，一樣係背口訣 ，OK？ 咁咧喺我呢個過程裏邊咧，咁我介紹下啊，而家啲材料係咩狀態先？嗱，我俾大家睇下，我呢個肉碎啊，呢個肉絲撈得乾唔乾啊？嗱，擺咗喺度半個鐘頭噶啦，大家睇下，我無論點撩佢都冇水出嘅，咁樣先至係一個 perfect 嘅狀態啊！啊！呢期我真係有啲回用啊，唔錯。撈雞排又咁乾，撈肉片又咁乾，撈呢個肉絲又咁乾。咁啊，佐料好簡單嚇。嗱，有呢個蒜蓉啦、辣椒啦，我呢度有3隻辣椒嚟嘅。咁啊，1斤即係成呢度有成斤幾嘅肉連呢個係榨菜㗎啦。啊，先落咁多辣椒嚇。咁如果大家唔想食咁辣嘅話咧，就放1隻。甚至乎可以唔食辣都得嘅 ，OK， 好冇？跟住然之後，嗱放少少葱落去提香啦，咁就冇噶啦，嚇！嗱咁啊啲榨菜俾我揸到乾晒水啦，咁樣。好，嗱而家咧就開始有少少出煙咯喎，我再燒多佢一陣啊！大家等我一陣先，我擺好啲嘢啊！好啦，嗱而家正式出煙啦，咁呢個時候咧，我落油咯喎。嗱，我而家咧就先同嗰啲嗰啲肉絲咧就走油先，所以油咧就可以俾多少少啊。OK， 嗱，咁我要啷勻啲油啦，再燒一燒佢先啦，咁啊等佢冇咁容易黐底啦。OK， 啷勻啲，因為我個份量比較多，咁我會黐到個鑊邊嘅。好啦，呢個時候因為冇水啊嘛。所以咧，我直接咧
就將佢全部倒晒落去啦。嗱，跟住然之後撩勻面頭嗰啲就撩散佢啦。嗱，係面頭嗰啲啫喎，抵唔抵理佢啊？嗱，跟住然之後撩完之後咧，就由得佢。咁啊，等佢一陣啦。跟住雜質隻鑊，等嗰啲油咧就掂到個鑊邊，即係嗰啲肉咧，等佢咧嗰啲肉咧可以有嗰個鑊邊咧就有啲油喺度，咁咧嗰啲肉先會煎得靚嘅 ，OK， 先係走得靚嘅。嗱，大家睇下嗰啲油係咪啊？慢慢咁樣滲落去 ，OK。嗱，咁啊呢個時候由得佢啊，唔使咁心急嘅。我講過好多次噶啦，大凡煎嘢又好，走油都好，一定唔可以心急，一心急咧就即刻禍噶啦。好，嗱，大家睇唔睇到嗰啲佢有啲咧有部分嘅肉咧已經係可以離鑊啦。因為我份量比較多啊，咁所以咧需要嘅時間耐少少。咁如果大家咧平時整呢個份量少嘅話咧，就可以係嗱，大家睇下，如果佢靚嘅話咧，一離鑊就好容易離鑊嘅啫。嗱，佢一離鑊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咁啊嗱，呢個咧因為少油啊，所以呢個邊咧呢邊咧就有少少黐底啦。但係唔緊要嘅，少少唔怕嘅嚇，唔影響個整體啊，淨係佢有少少嘅啫。嗱，反轉咗之後咧，我哋再稍為等一等佢 ，OK。嗱，今日咧呢個肉絲咧，我就咁睇嗰個口感咧，就應該唔會差得去邊嘅。嗱，咁我俾大家睇下，有啲肉絲咧就已經係有呢個係焦香噶啦，嗱，而家咧啲肉絲咧大概已經去到咧就係80%到熟噶啦好。咁咧80%到熟咁就 OK 啦，咁啊唔好理佢啊，先搣起佢先。好香啊，有嗰啲焦香感咧係零舍唔同嘅。好，嗱，而家繼續我燒一燒佢先啦，用翻佢原本嗰啲油啦。嗱，咁我俾大家睇下而家嗰個肉絲個效果啊！嗱，大家睇到嘅，而家咧呢個肉絲咧，嗱呢度，對唔到焦啊？對唔對到啊？對唔到啊，但係應該都睇到有啲焦噶啦 ，OK。嗱，譬如話嗱呢啲啦，即係你唔需要所有肉絲咧面面都係焦嘅。有部分嘅變焦就得㗎啦 ，OK， 有個焦香。好啦，嗱而家咧稍為係唔需要太多油啦，呢次輕輕少少得啦，就大概加埋都係1茶匙到啦 ，OK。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先係炒香咗嗰啲佐料先啦。因為先頭咧，我哋用肉絲嗰啲油咧就已經係夠多㗎啦，所以呢次咧我哋唔使用好多油嘅。最主要咧就係乜嘢咧？最主要就係令到佢咧可以炒香嗰啲佐料啊，因為咧嗰啲榨菜其實咧佢係唔吸油嘅 ，OK， 咁所以咧你放太多油落去嘅時候，陣間咧就會覺得佢油冧冧就唔好啦。好，哇，好勁啊啲辣椒！好，呢個時候咧我哋就炒呢個係炒香呢個榨菜啦。嗱，大家睇到我先頭唔係放好多油落去㗎咋，所以咧佢好快吸晒啲油。但係如果我再放多啲油咧，佢就吸唔到嘅，佢就會變咗咧表面就係油冧冧，咁樣就唔好啦。OK。
嗱呢個落少油去炒呢個榨菜肉絲有個好榨菜啊，講緊榨菜，少油去炒榨菜有個好處係乜嘢咧？因為佢太快吸晒啲油啦，跟住然之後咧嗰啲榨菜咧佢直接見到隻鑊嘅時候咧係好脆嘅，可以炒到佢好脆嘅。OK。咁呢個落多油係做唔到呢個效果嘅喎，你一定要係少油先做到嘅喎，咁得意嘅喎。炒鹹酸菜都係一樣啊，所以咧其實我成日都講嘅，即係你炒菜咧該用少油嘅嗰陣時候你就要用少油，該係多油嘅時候你就用多油，你唔好話一刀切咧少油少鹽，咁樣咧你反而係未必會令到咧嗰樣菜式咧就會好食嘅。OK， 嗱呢個時候開始調味啦。咁肉本身有味啊嘛，所以唔使調嘅。嗱，大概1/3茶匙嘅鹽啦，少少鹽得㗎啦嚇。糖咧可以落多少少，1羹都唔怕。因為本身就算我整到嗰啲榨菜咧好淡口都好啦，佢本身都係有少少鹽嘅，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哋係落鹽嘅時候要落輕手啲。好，跟住然之後咧落少少蠔油，大概1茶匙到啦。出嚟啦，嗰啲香味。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嗰啲肉絲全部掟晒落去。嗱，咁我個份量就比較多㗎嚇，因為我一屋人食啊嘛，我又當餸飯食，又煮翻一半咧，就攞嚟煮麵食 ，OK， 所以個份量就比較多。咁啊，其實咧茶餐廳整嗰個榨菜肉絲都係個份量都係咁多㗎啦。OK， 呢度啊，起碼可以做20-30個最少啊，20-30個餐㗎啦就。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就得啦喎。最後尾咧，我哋就將啲葱倒落晒落去啦。炒香佢就得㗎啦，有葱香就得㗎啦。好，搞掂，食碗麵，熄火，熄抽油煙機。好，嗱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就我求其俾個少少嘅，咁就等大家咧係即係我影張靚相同大家分享個總結啊嚇。咁呢度咧呢一碟啊冇可能擺得晒嘅 ，OK。好，唉，唔好意思啊，跌咗嚿袋。大家等一等啊，即係我唔想太過核突啊，所以咧就阻咗大家時間啦。好啦，嗱咁啊，擺翻兩條葱上面啦嚇，咁啊好嗱，咁咧就呢個時候咧，我就同大家簡介一下啦嚇。呢個咁嘅賣相 O 唔 OK 啊？炒得乾唔乾身啊？嗱，咁咧其實咧榨菜肉絲咧就好容易炒嘅啫，
因為咧個調味唔需要太過花巧嘅。大家見到咧，我先頭係咪落咗少少鹽，跟住1羹糖，跟住然之後就少少蠔油就冇啦，1茶匙嘅蠔油就冇啦。喂，我呢度講緊斤幾嘢喎？咁你諗下，如果大家係即係做一個小份嘅話，係咪更加簡單啊？係啊，不過咧，其實炸錯絲想好食嘅話咧，就2樣嘢要注意嘅。第一件事咧就要浸榨菜，記住啊，浸榨菜嘅時候唔可以用暖水浸，一定要用咩啊？用冷水浸。你寧願拖長少少時間都要，因為點解咧？用冷水浸咧，係可以更加嘅爽口嘅。咁嗱，我而家咧，我攞條咩啊？我攞條啊！大家聽唔聽到？係咪好爽啊？我再嚟嗱，再嚟，係啊，嗱，咁咧炸咗肉絲咧，一定要榨菜夠爽，呢個豬肉要夠滑，嗰個肉絲要夠滑。咁咧，我呢個肉絲咧好滑㗎啦已經，我而家食緊肉絲啊。咁咧，所以咧，大家要記住啊！榨菜咧係唔可以用熱水浸嘅，一定要用冷水浸。咁第一順水咧就要加少少鹽落去，等佢快啲嘅即係出嗰個鹹味，將個鹹味減低。跟住然之後半個鐘頭之後換一次水，即係換水嘅時候要揸乾佢啦。跟住再換一次水，跟住然之後再半個鐘頭，即係大概1個鐘頭之後咧，就第2次水咧都要揸乾佢，就唔使換水啦。呢個時候咧，通常個榨菜已經夠淡口㗎啦。咁然之後咧，肉絲嗰度咧。要撈嗱，咁我咧就比較中意咧自己慢慢開嘅。咁而我咧亦都係比較咧係中意咧係用呢個係急凍嘅梅頭嘅。點解要用急凍梅頭咧？嗱，有2個原因啦。其實咧急凍嚟講咧，即係急凍肉類嚟講咧，其實我哋嘅選擇都唔多嘅。一係就五花腩，一係咧就梅頭。咁咧梅頭咧佢係腍，兼顧咗腍滑同埋係爽。因為我先頭都講啦，我開嘅時候特登留翻佢少少嘅肥嗰個位置，點解啊？因為嗰個位咧好爽噶。我睇下我抄下，抄唔到，有啦。嗱，我俾大家睇下，等陣先對我焦先啊。嗱，而家咧睇唔睇到？我隻手指下邊擸住嗰嚿，中間咧有少少白色嘅咧，就係嗰啲肥膏，爽啊！爽啊 ！OK， 好啦，嗱。所以咧，其實我係極力建議大家，基於嗰個經濟嘅原因同埋嗰個口感嘅原因咧，我係極力建議大家係去買呢個梅頭，急凍梅頭。咁而急凍梅頭咧，通常凍肉鋪擺出嚟嘅，佢已經係切咗係一片片嘅叫做梅頭扒噶啦。OK，咁佢唔會俾成個梅頭俾你見到嘅。咁大家去買嘅時候咧，你就同老闆講：喂，老闆，我想要一條原條嘅。呢個係梅頭肉，咁佢會俾你嘅，大概一條梅頭肉大概係每一條大概4至5磅咗緊啦，即係大概130蚊到啦。咁但係咧呢個130蚊咧4、5磅，即係講緊嘅呢度已經成4斤咯喎。如果4斤新鮮肉嘅話咧，呢度講緊嘅係幾多錢啊？480蚊，130蚊對480蚊，你話邊個抵啲啊？係咪啊？經濟上絕對唔需要考慮㗎啦，已經知道係點㗎啦。咁咧，大家咧就即係成日都有個疑問，就話：喂，你急凍肉唔好食㗎喎。咁其實咧，急凍肉咧冇大家想象咁差嘅，而且咧，尤其是係而家新一代啊，即係內地嗰個養豬咧，嗰個肉味咧，其實及唔上巴西凍肉㗎。所以大家想食肉味嘅話咧，其實咧，我真係建議，即係無論係經濟原因啦，還是係你想食豬肉味啦，其實都係用急凍嘅肉類會比較好啲，尤其是係巴西嘅。OK，咁啊當然更加高級嘅有嗰啲咩西班牙黑毛豬啦，但係你唔好以為一睇到黑毛豬就一定係好嘢喎。我試過舐過嘢㗎啦，有啲都係淡而無味嘅。OK，我個仔啊成日投訴啊，我試過一次買個貴嘅西班牙律治黑毛豬翻嚟，跟住然之後我個仔話：喂，老豆，你轉咗牌子啊？我話轉咩牌子？佢話今次啲豬肉唔好食喎。我話有咩唔好食？好貴喎，貴1倍喎。佢話貴1倍係點啊？唔好食喎，都係以前你用開嗰隻好，就係大家而家鏡頭見到嘅。OK， 得唔得？咁咧就你唔需要揀㗎啦。大家要記住咧，就係急凍梅頭咧，你話係巴西凍肉嘅，最緊要認住嗰個巴西協會嗰個剔嗰個標誌，
只要有個標誌嘅話，基本上衞生係冇問題嘅。OK， 好啦，咁你4-5磅一次食唔晒噶嘛？咁我通常係點咧？我就一開四，咁一開四每次咧，嗱呢一次咧我就一嚿，其中嘅1/4嚿，咁我啱啱好咧就做一餐，加埋咧就係、做一餐之後咧，另外嗰一半咧就攞嚟咧儲起佢擺雪櫃。個仔3更夜半要宵夜，煮個公仔麵都唔使咁悶啦。咁而且茶餐廳都有炸醋絲麵食啊嘛，係嘛？咁我呢個係咪好好嘅安排啊？對屋企人係咪？咁所以咧，大家即係我係極力建議係可以做呢個餸嘅咁嗱，而家咧我可以同大家講，我呢個咁嘅做法咧，呢個咁嘅炒法咧，亦都係茶餐廳出去賣嘅方法嚟嘅。咁當然每一個師傅都有佢自己嘅一套我只不過係一方之言啫。但係我可以保證話俾大家聽，而家大家見到鏡頭見到呢個，只要跟足步驟做，尤其是係撈肉嘅時候，尤其是係同呢個榨菜去呢個係浸呢個榨菜嘅時候，跟足嚟做足個時間嘅話，我可以保證呢嘢榨菜就絕對係比好多嘅茶餐廳好食嘅，得唔得 ？OK， 好唔好？嗱，咁其實好簡單㗎咋，最主要就記住撈肉嗰陣時候，水嘅比例一定要啱。撈嘅時候一定要撈到佢乾晒水為止，好快嘅啫。大家先嚟見到我噉一聲係咪？嗱，不過咧有個小技巧要注意，我成日都話咧醃肉係要加水係咪？咁豬肉咧就係4份豬肉就加份水係咪？咁但係咧大家要留意喎，唔一定每一次都要加足4份水嘅，因為點解你洗豬肉浸豬肉佢本身有水噶嘛，所以咧大家要留意如果你嗰個豬肉本身已經濕滴滴嘅話，千祈唔好加足加足水你加足水，按照我方面嚟加足水嘅話，你就撈極都撈唔乾㗎啦，明唔明白 ？OK， 咁同埋只要你個水分啱嘅話咧，其實咧佢好快就吸晒水，大家先能夠見到啦，係咪？OK， 得唔得？咁至於開嗰個豬肉嗰度，記住就係先切直紋，再切橫紋，啲豬肉先至係好食嘅。但係如果你一開始切橫紋，你就被逼後邊切絲嘅時候就變成直紋啦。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啲肉絲咪會柴皮咯，食落個口感咪唔好咯。嗱，我而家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我而家呢個豬肉咧好腍噶，真係好腍噶。嗱，咁醃肉片都係呢個咁嘅醃法OK， 得唔得？唔同大家講咁多，榨菜又脆，肉片肉絲又腍 OK。咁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啦。咁可以係既係可以當普通嘅菜嘅餸去餸飯，同時間亦都可以作為呢個煮麵嘅時候嘅佐料 OK， 得唔得？佢配料咁希望大家中意啦。拜拜。